中！哎呀，爭少少啊，再夾。咁多都係世界愛。喂，爭少少。哇！其實係有機會嘅喎，我想講。我抽盲盒又勁。好，我試一試。做！乜嘢啊？你想食？咦，都有啲雞味喎，好似係啊，佢啲老闆兔仔就有啲雞。哇！咁樣我唔得嘅，應該夾起嗰啲線啦，係咪啊？定撞佢落去？撞嘅啫，而家唔好夾俾佢呢啲啊！揾隻嘢撞。原來呢個哥哥係高手嚟嘅。大姨媽都係啊。我唔係啊，我唔識夾嘅。去好行嗰度夾啦。唔係喎，禮拜日我哋去天水圍嗰度夾嘢食。新開嗰間咩拖飛 Y 嗰間，依好似 Y 嗰間。我想跟拿去夾。但我想要去夾嗰個。哇！搞掂。我唔知夾咩好啊。你唔好遮住個鏡頭嗰個。哇！出動啊佢！我幫你唔好遮住個鏡頭。好驚啊！點解咁？冇，哎呀！哎呀，死啦！又係好似頭先個男人咁嘅。學下啲先。我有錢。唉，頭先嗰個機會好好，嘥咗個機會。哇！再入啡色係咪？我得1嚿錢。咁你想點啊？唔應該夾啡色嘅，頂藍色嗰個落。頂唔到㗎，呢套機冇用㗎，頂機要靠自己嘅能力。仲要成日好似掉翻入去個啡色嘅地方係咪？你中唔中意嗰陣咁樣？唔係，我諗住靠佢嚟頂一頂啊嘛。仲入咗去跳咗。咁你可能可以掉到中間呢度穿，之後着衫，係咯咁得意嘅。點解我哋冇啦，好難食啊！冇錢啊！定係夾起嗰條頭咧？試下，我都唔知。好似夾頭嗰啲喎。你中意啊？你自己冇所謂啦。呢都冇啊。跌嚟跌去都係呢個位嘅，我覺得佢。係咯，佢係咁抌翻去嘅。係咯，側邊嗰隻。疏啦，你試下。唔得啊，佢就疏得嘛。其實希望佢卡到其他嗰啲出邊。咁複雜嘅。唔得，會唔會卡住啊？唔得，咁難喎，真係唔好夾啦，係咯。
轉嚟轉去都係呢度嘅，係咯。又掃佢唔到咁樣，呢題會唔會仲有希望？我都覺得係。入翻入去。咁夾住入邊嗰啲出嚟得唔得？好似鴨仔嗰啲。你之前話俾隻鴨仔，我點知你冇？我嗰隻唔係公仔嚟㗎，嗰隻鴨仔係擺喺度嗰啲嚟嘅。哇！好大進展啊！突然之間。係咯。篤佢落去啊！真係突然之間好大進展。篤落去。咁應該點做？但係有好多嗰啲爪喎，嗰度。係咯，嗰個劈位住晒。好啊。唉，好似仲衰啲。可唔可以叫？可唔可以叫人執下㗎？邊有人？嗰個係咪嚟㗎？可以嚟一次。嗰個唔係老細嚟。唔知啊。咦，好似好啲喎！你試下拖佢個頭。唔係啊，係咁樣拖佢就算。攞個夾頂下佢個頭，咁樣得唔夠頂？呢隻係做咩啊？咁入愛麗絲嚟㗎，但係點解佢有佢幫佢換咗件衫？哎呀，好啦，冇啦。頭先媽咪已經唱咗30蚊俾你啦，跟住姨媽呢度又俾咗10蚊你，你已經花咗40蚊啦。咩啊？點算啊？呢度又你都唔識，我哋點識咧？誒，好似有啲希望喎，而家咁樣。可能變咗係入邊嗰隻跌落嚟。哦，因為而家有嘢頂住咗佢，咁你千祈唔好夾走嗰隻。我有衫俾你，如果你夾到。係咩？係啊。望咧嗰隻 Cry Baby。係啊，阿 Winter 俾咗袋衫我，佢織㗎。係咪？係啊，終於有希望，織㗎。耶！邊嗰個唔係啊？右手邊啊，綠色嗰盒啊，係啦。你個鉗，哎呀死啦得唔得？啊好緊張啊！啊爭少少，勾落去啦！死啦死啦！試下可唔可以？我幫你，你幫我錄啊！好。幾多秒啊？呢個係10秒啊？睇下可唔可以掃到出嚟？哎呀得啦！唉真係搞掂返屋企。哇！有收穫啊，勁啊你！好，呢個真搞笑嘅，堆到滿晒嘅。
我有機會，我冇幾多錢喎。會唔會夾後邊好啲啊？夾後邊嗰嚿，跟住彈佢上去。係啦，後邊嗰後邊。啊！就嚟得啦！死你鬼電啊！唔得啊！點解咁嘅？夾後邊嗰個。粉紅色頭嘅，喂！啊，冇啦，冇啦！如果你直接入呢個紅色頭咧，去唔到啊，去唔到，直接入佢。哇！係咪試試？喂，唔好夾佢啊！夾後邊呢個啊，應該紅色、粉紅色頭嗰隻啊！好型！門口嗰隻咁近，唔試啦，算啦咁。2秒啦，冇咯。唔得添啊！棘住咗喎，死機喎，點算啊？哎呀，佢係咪冧住晒㗎？夾唔起喎，邊咁？我都係夾拍嚟㗎，我冇。扯紅色，扯紅色啊！好緊張，仲要扯低啲，啱啊！呢個位應該要左少少。呢個位啱晒。哇，咁勁嘅！但係我繼續夾佢佢出嚟。哇，佢落爪都係好準。哇，好緊張啊！好有希望咁。唔係喎，點解冇力嘅？要夾中間。即係要夾對腳。有時自己佢兩隻。哦，佢會唔會係太多黐埋一齊啊？太多啦，佢黐埋隔離，所以太要重。將呢隻，要將嗰隻拉過嚟。夾兩條繩一次過。Oh shit！入晒去喎。冇仆街。啱啊，頂住咗佢。哇！震咗喎，而家我師傅從來都唔會諗到人搞到呢次，推翻人。靚啊！你出緊嘅。佢好搞笑。你真係出啊！做邊都頂唔住啊！哇！冇得湊咁犀利嘅，可以再撩翻近啲喎。好精彩啊！睇佢嘅公仔。唔得啊！而家一定要咁樣夾住，而家係只可以。